朋友仔你好啊！我哋今日咧會嚟一個介紹嘅糖果啦。咁呢個咧就叫夾心山楂喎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靚嘅山楂餅嚟㗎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啦。平時食嗰啲都係圓圈嚟㗎嘛。呢個好容易帶出去嘅，但係佢唔係獨立包裝，係咁樣嘅。食落去咧都好甜嘅，之後入邊夾心咧係酸㗎，之後咧呢啲啡色嘅皮咧甜嘅，酸甜甜嘅，真係好好嘅。一包先講15蚊啫，大家快啲去買啊！因為佢係果糕類嘅，佢哋咧有山楂啦，之後有白沙糖啦，有麥芽糖醬啦，飲用水啦，食品添加劑啊，甜蜜素嗰啲咯。之後咧一袋係125克嘅 ，OK， 咁咧佢咧。生產日期咧就係有打嘅，咁係咧保質期咧12個月，大家盡快去買啦嚇！到時候我會喺我個 YouTube 嗰度咧就會出一個 QR code，請大家快啲去買啦。呢個好平嘅，喺我個直播間嗰度買就15蚊一包，好平好平好平。請大家快啲去買啦嚇！好，建議大家咧買，唔好買盜版喎。OK， 有啲人咧，我咧之前開第二個直播咧就係有試過買嗰個咩啊？買嗰個朱古力有人盜咗，點盜啊？譬如我嗰個金色嘅，我嗰個袋係金色嘅，佢買咗黑色。嗱，之後咧，所以咧係盜版嚟㗎。認住啦，係呢個包裝係有隻小牛牛嘅，之後咧係黃色嘅包裝袋嘅，入邊有好多粒嘅，有成125粒啦。好，一個咧就係1克嚟嘅，請大家快啲去買啦，快啲去買啦嚇！好，今日直播咧就完咗嘅啦，請大家咧每日都可以睇到我嘅影片，拜拜。下次再見。